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erry。咁上次咧就做咗呢個咖喱魚蛋啦、碗仔翅同埋生菜魚肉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做呢個魚肉燒賣。咁我就用鯰魚柳去做嘅。如果揾唔到啦，可以用龍脷柳，或者好似我上次做碗仔翅嗰啲鯪魚啊，都可以去做嘅。不過個比例就可能會有少少唔同，就大家需要自己按自己嘅口味啊去調校嘅。鯪魚肉個魚味咧就會重好多，咁鯰魚柳呢啲咧就會個味道好淡嘅。咁我哋喺出邊食開街頭魚肉燒賣啦，嗰個魚味咧本身都好淡嘅，所以我都會用翻呢個鯰魚柳去做噶啦，就唔會用鯪魚啊嗰啲去做噶啦。呢度我就會用大概400克嘅魚，你話500克一包嘅。連埋啲冰咁少咋？我寫住688克，稱出嚟得個410幾，超級市場都係按埋啲冰嚟計嘅原來。咁好多時啦，啲人就會以為啦，魚肉燒賣啦就淨係得魚肉嘅。咁其實魚肉燒賣入邊啦都有埋豬肉喺入邊嘅。咁喺拍呢個 video 之前啦，其實我已經啦整過幾次魚肉燒賣噶啦。不過啦，每一次啦做出嚟個口感啦都係唔啱，或者個味道唔啱，所以後來我就出翻去外面啲街邊檔度，再重新試食一下佢哋啲魚肉。然後我就發現有一陣味啦，我永遠喺屋企啲燒賣嗰度啦都做唔出嚟嘅。咁之後啦，我再細心咁食多幾次啦，先發現啦，原來係要落豬油。咁呢個豬油膏啦，我就琴日已經打散咗噶啦。咁一間啦，我就會加埋入啲魚肉嗰度攪散嘅。咁豬油咧就一定要加嘅，如果你唔加啦，你根本冇辦法達到啦魚肉燒賣啦嗰陣味嘅。咁肥豬肉啦，我就落少少啦，2/3魚1/3呢個豬油啦。我自己試過幾次啦，我試過落1/10啊、1/4啊，嗰個味都達唔到嘅，最少就要1/3先至啦，算係達到街頭嗰個魚肉燒賣嗰一陣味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先將啲魚肉切咗先，魚肉切好咗啦，咁就要放入個攪拌機去攪噶啦。咁打到啲魚肉碎晒，然後少少起膠啦，我就之後咧就會將嗰啲豬油啦放埋落去噶啦。嗱，咁啦做呢個魚肉燒賣啦，除咗魚肉啊、豬油啊，咁其次啦，我哋就要用呢個木薯粉嘅。我魚肉就400克，豬油就200克，咁木薯粉啦就會放佢哋總比例嘅1/3嗰個量嘅。然後麵粉啦，我就會放50克。調味方面啦，我就會用1茶匙嘅雞粉、半茶匙嘅味精、1大茶匙嘅糖，然後1茶匙嘅鹽、大半茶匙嘅胡椒粉，同埋啦，我另外就會落一啲洋葱粉。咁如果你哋有蒜粉啦，都一樣可以加入去嘅。咁調味大致上就係咁樣噶啦。咁而家啦就加啲豬油入去一齊攪。呢度咧總共就200克嘅豬油、400克嘅魚，用五花肉做啦，做唔到嗰個味，只有用豬油啦個味啦，先至係正確。咁而家我亦都將啲調味料啦放埋入去先。而家等啲豬油同埋魚啦、調味料啦打勻咗先。咁依家啦我就會再將嗰啲麵粉啦分2次加埋入去。好啦，攪完之後將全部嘅麵粉倒埋入去啦，2茶匙到嘅魚露。咁如果攪嘅過程中咧，你哋覺得佢太黏啦，你可以加少少水，不過啦水就千祈唔好加太多，因為如果個水啦你一加多咗咧，佢個口感就變得係好滑嘅，跟住就會同外面嗰個口感咧就會有啲唔同嘅。好啦，魚肉攞晒出嚟啦，就開始打一打佢，唔使好大力嘅，你太大力啦就會打到啦，周圍都係呢個豬油膏嘅，打到起晒膠為止。Coffee 聞到呢陣味啦，好想食啊！同埋喺度試啲燒賣嘅時候，一直嘅坐喺度等，以為有得食，以為整俾佢，你唔食得㗎，你唔食得㗎，打到佢黏晒，黏到真係啲手套都扯出嚟咁樣啦，但係唔實咧就 OK 啦，基本上嗱佢啲手套都甩出嚟啦，黐到，咁樣就起晒膠啦，咁就 OK 噶啦，將佢刮好埋，擺埋一邊，然後放入雪櫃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啲魚肉咧就雪好咗啦，就雪咗有1個鐘噶啦。咁依家咧我就開始包呢個燒賣嘅，總共就有750克左右嘅魚肉度嘅。咁如果你想多啲咧，就可以加水。咁我做呢個咧就加嘅水比較少嘅，亦都令到自己包嘅時候方便啲咯。咁啲燒賣皮咧就喺粉麵檔度買嘅。呢個模咧就係7.5 cm 大嘅。咁包燒賣啦，其實都有啲難度嘅。咁我就自己包得唔好嘅，不過都盡量包啦。整個窿喺隻手度，放個皮喺上面，然後攞啲魚肉搭上去，慢慢將佢夾埋一齊。個底咧要整翻平佢。
點一隻啦，個重量啦就應該啱啱好係16克到，18克呢個多咗。咁包咗一段時間，而家終於全部包完啦。咁我就一共包咗45隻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蒸嚟試下啦。咁啦，如果啲燒賣啦，你一次過整咗太多啦，你可以啦將佢啦放喺急凍嗰度㗎。咁急凍我會大約放最多1個禮拜左右啦。咁夜晚肚餓嘅時候啊，就直接攞出嚟蒸嚟食就 OK 㗎啦。咁另外豉油嗰度啦，咁我就用腸粉豉油嗰種方法去做嘅。咁做法啦就好簡單嘅，都係攞啲油啊，加少少香料啊，例如話八角啊、香葉啊、葱啊、薑啊、蒜啊落去炸香個油佢，然後再加入冰糖啊、豉油啊同埋少少老抽，再另外加啲水啦去調教呢個醬汁嘅。咁其實呢個醬汁都基本上係等於腸粉嗰啲豉油咁樣噶啦，都其實係甜豉油嚟嘅，大家可以睇睇。蒸完咗一大粒好多，又到呢個試食時候啦！魚肉燒賣咁就做好啦，要唔要食啊？都係外面嗰種味，同外面都有80%似噶啦個味，係要落好多豬油、好多味精同埋呢個雞粉先至有嗰種味咯。好，依家再另外加翻啲豉油，個味道又會更加甜，更加好食。咁如果你想你啲燒賣仲好食啲啦，就建議大家啦，睇翻我魚蛋視頻嗰度有做呢個辣醬嘅，呢個辣醬就類似街頭嗰啲嘅，不過呢個就少咗油，加埋呢個辣醬咧就一流啦。好啦，咁喺 video 完之前咧，咁我提一提啦，魚肉燒賣啦，雖然係好食啦，不過佢個辣嗰個含量啦就好高嘅，一串魚蛋係大概係75左右嘅，不過燒賣咧幾乎係3到4倍嘅，所以大家如果食魚肉燒賣啦，就一定要注意啲啦，就唔好話過分食太多，因為好食太多啦。唔係嘅話啦，你就會好似我咁樣積聚咗咁多呢啲咁嘅肥豬肉、豬腩肉喺度噶啦。呢排我做呢隻街頭美食系列，哇！食到我真係明顯感覺到啦，啲多餘嘅脂肪多咗，佢就係可以跳舞咗，磅一磅重都明顯重咗2-3斤，就係食呢啲咁嘅魚蛋燒賣。所以咁大犧牲做咁多呢啲嘢食出嚟，大家啦就記得點翻個 like 俾我啦。唉。